Recording in progress。好啦，各位 P2 嘅同學大家好，我哋又翻嚟重點筆記嘅時間啦。好，我哋繼續啦，睇翻先，又係睇翻生字嘅時候先。今堂嘅生字咧，其實有少少難咗少少嘅，得唔得？例如係 good habits 啦，但係今堂咧本身好多同學咧都好願意答我問題，所以個超級好嘅一樣嘢嚟嘅。OK，good habits 就其中一個好嘅習慣咧，就係你成日都會好好咁樣答我問題嘅，得唔得？但係記住啊，唔準叫話，得唔得？好啦 ，good habits 咧就解好嘅習慣啦。Students 就係解學生嘅意思，得唔得 ？Hand in homework 啦，就係你哋每一堂都會做嘅嘢，就係交功課俾我。OK，recess 就係解小息嘅時候，得唔得 ？Keep the room clean 就係解保持房間嘅清潔啦。上一次上堂嘅時候咧，都有好多同學都話啦，佢會好乖咁樣咧，自己執翻晒玩過嘅玩具啦，又會幫手執嘢啦，跟住又會幫媽咪手啦，咁全部都好好嘅，得唔得 ？Help 咧就係解幫助嘅意思，得唔得 ？OK， 咁跟住啦，我哋落翻嚟呢度啦，有少少嘢我想同你哋重溫嘅，因為有啲同學咧未係好記得啊。記住地方我哋咧係要用 in 啊。得唔得？而地方咧，通常咧佢有個特徵嘅，就係會係大街，都畫翻好啲先，就係會係大街嘅，得唔得？所以你會見到呢度係大街啦，得唔得 ？OK， 而地方通常就係大街，咁我就寫埋俾你哋啦。交通工具咧就係要用到by嘅，咁我考下你哋啦。咁如果 foot 咧，我話我唔係搭巴士翻學噶 ，Miss Lee， 我行路嘅啫喎，我行路嘅時候我哋就要用翻 on foot，OK， 得唔得？跟住嗱，最後一樣嘢就係有啲我哋就要用 on 啦。OK， 好啦，咁跟住嗱落翻嚟啦，現在式呢個咧即係講到厭啦，全部人都已經可以直接一輪嘴背晒俾我聽啦，就好似成日書友咁樣 he she she 跟住就講晒好多出嚟啦。好啦，一齊睇下嗱 he she 咧後面動詞要加 s 或者 es。OK，I read it 後面動詞我抄嘅啫。OK， 一個人名咧就要係等於 he she it 嘅。所以後面咧，我哋就要加翻 s 或者 es， 得唔得 ？OK， 好，咁跟住啦，再落嚟啦，呢度我哋今日咧做嘅嘢係咩咧？我哋今日做嘅嘢咧就係 question word 啊。OK， 好，我擔心有啲同學唔係好記得啊，咁所以幫我睇一睇翻呢一度先。Who 係解誰嘅意思啦，問緊人啊，得唔得？而 which 就係解哪一個。譬如啦，Miss 問你喎，咦你今堂咁乖，你想食朱古力定係食糖果咁樣 ？OK， 咁我就要問你啦，啊 which one do you want？OK， 你會想要邊一樣嘢啊 ？Where 咧就係問緊哪裏。地方嘅意思啦 ，OK， 而 why 就係問緊為什麼、點解。OK， 好啦，咁跟住啦，再落去 what 就係什麼啦，而 when 就係問緊何時啊。OK， 記住啊，抄唔切嘅同學可以撳停咗個 YouTube 佢㗎，知唔知道？乖乖。好啦，我哋繼續啦，睇翻啦。今日咧就係講緊 a day at the zoo 喎，講緊咧喺動物園嘅一日喎。OK， 咁今日咧我哋有兩個 characters， 第一個咧就佢哋叫做角色啦，就 Emma 同埋 Jake。好啦，我哋先睇咗問題先。嗱，問題咁即係呢度要寫問題字眼，咁我佢會答乜嘢咧？佢話見到好多動物喎，咁即係問緊佢 What do you see there？ 你見到什麼啊？記住，如果佢答緊一樣嘢咧，係一個東西啦，或者一啲物件事情嘅時候咧，我哋通常就要用翻 what 嘅，得唔得 ？OK， 咁跟住佢話邊一個動物係最大喎？嗱，你諗下動物園有好多動物㗎嘛，咁所以就會問你 which animal is the biggest in the zoo？OK， 咁跟住啦，第三題呢度又係問題，睇翻先。佢話 next to the big park in the city， 喂，又有 in 又有 park， 全部都係地方嘅時候先會用，咁所以幫我寫翻低 where is the zoo located？ 好，第四題問題，佢用話媽咪喎，咁即係問緊人啦 ，who？OK， 跟住啦，再落去，咦？第五題最開心，因為我一嚟已經見到乜嘢喺下面 ，because 喎，咁幫我寫翻 why。所以你發覺其實我去教你做嘅時候，我咪先睇咗個問題，或者我咪句句都睇啊？我唔係㗎，記住你揾翻個問題先，再睇下面嘅字，咁你就會估到上面其實問緊啲咩㗎啦，得唔得？由個答案入手去估啊，知唔知道？
好，咁跟住嗱，再落去啦。佢問我又係問題啦。Do you want to go to the zoo again？ 咦？佢答咩啊？佢話 this weekend 喎。如果唔識 weekend 嘅同學仔，幫我寫翻低週末啊。週末係幾時嘅事咧？就係講緊星期六日嘅事啦。得唔得？所以呢度就幫我寫翻係 when。When do you want to go to the zoo again？OK？咁跟住啦，咦又有人喎，所以又寫翻 who 啦。OK， 就係咁樣去做嘅，知唔知道？希望下一次你哋再做 question work 嘅題目，我都要見到要全對㗎啦，開始慢慢，因為其實都慢慢越嚟越簡單啦啲嘢，我哋學咗好耐。OK， 好啦，照舊啦，睇翻落嚟呢度啦，我哋今日咧又係睇翻閱讀理解，突然間見到一個好熟悉嘅嘢，大家都超級開心啦！哪吒係咪啊？我哋今日講哪吒，好多同學都有睇咗，但我都係未睇嘅。好啦，我哋一齊睇翻先啦，照舊由問題入手先啦。OK，who 係問緊人啊，所以我哋就會寫個一字喺度。第二就一定會係動詞，知唔知道 ？OK，receive 呢個字點解咧？收到啊。OK， 我哋今日睇緊嘅係一封信啊嘛，仲記唔記得 Miss 成日同你講，如果係信嘅話，我哋係點樣㗎？上乜嘢下乜嘢，上收下寫，記住啊。OK， 上面係收嘅話，咁呢一度我哋就會見到一啲英文字啦 ，receive 啦或者 get。寫嘅人佢會問啲乜嘢咧 ？write 啦或者 send。OK， 咁我哋一齊睇落，喂，佢問邊個收到封信？咁即係睇翻上面嘅人名啦。上面嘅人名係邊個啊？Alex 喎，得唔得？咁所以幫我寫翻低 ，Alex receives the letter。記住啊，總之如果佢問緊收嗰個人，你睇翻最上面嗰個人就得㗎啦。知唔知道？一開始就會同你講，跟住嗱第二個問題咯喎，嗱動詞喺度，呢一度成個都係我嘅主角。佢問緊啊個名字喎 ，of the movie 係點解咧？電影啊。咁呢個好簡單啦，我哋今日睇緊呢篇文章係關於咩電影啊？冇錯啦，哪吒嘛。咁但係點寫啊 ？Miss Lee 喺呢一度啊，係咪又揾翻一樣嘅字眼括翻住佢先？得唔得 ？called 咧呢一個字咧係解名為啊哪吒兒 ，OK， 咁所以幫我寫翻低啦。It is 哪吒 2。OK 就係咁樣寫。咁跟住啦，再落去啦，第三題咯喎，佢就問啦 ，How does 哪吒use his power？ 我問緊你，喂哪吒咧點樣去用佢嘅能量㗎？ OK， 咁我哋一齊睇翻先，邊度有一樣嘅字眼啊？邊度有 use 又有 power？ 咦，我係咪喺呢一度第二段見到啊？括翻住先，我哋一齊睇翻咯喎。咁佢就話啦 ，He used his power to protect， 佢用佢嘅能力咧去保護佢條村，遠離咗危險啊！得唔得？喂，咁佢好好喎，佢好中意保護其他人喎。OK， 佢好照顧身邊嘅人喎。得唔得？咁跟住落，我哋一齊寫埋嚟呢度啦。He used his power to protect his village from the danger。幫我寫翻呢度先。得唔得 ？OK， 好啦，咁跟住啦，我哋再睇第四題咯喎。佢就問啦 ，What can students learn from 哪吒？喂，其實學生即係你哋可以學習到啲咩啊？邊度有 learn 呢一個字啊？邊度有 learn 呢一個字啊？呢一題咧，Miss 係出得難啲嘅。learn 幫我寫喺度 ，learn 係解學習啊嘛。咁如果我問你喺呢個電影度學習到啲咩？換言之，個電影係咪教識咗你一啲嘢啊？咁所以我哋反而揾嘅一樣字啊，我哋就係揾 teach 呢一個字，所以就會喺呢一度。佢話啦，哪吒兒咧教識咗我哋啲咩 ？To be brave， 我哋要勇敢啊 ！And to stand up for what is right， 得唔得？我哋要挺身而出，對於一啲係正確嘅事情啊。OK， 可以。咁所以幫我寫翻落嚟呢一度啦。
Students can learn to be brave and stand up for what is right. OK， 對於正確嘅嘢，佢一步都唔讓嘅，得唔得 ？OK， 咁跟住啦，第5啦，我會問你喎。When do they watch the movie together? Together 呢個字我想你識嘅，一起嘅意思啊。所以我問緊你，喂，佢哋咧幾時咧會一齊睇電影啊 ？OK， 咁我哋一齊睇下咯喎。好，我哋上翻去啦呢度。佢話：Please let me know if you want to go to Sinatra 2 with me this coming Sunday。咦 ，this coming Sunday 喎，係咪啊？嗱，有啲同學咧就會嗱臨即刻寫咗 this coming Sunday， 但係幫我指翻落嚟打粒星星，幫我寫低計數。OK， 係啊，我哋要計一計翻啲數學喎，得唔得？好，而家今日星期5係24號啊嘛，嗱5係24啦，佢問佢星期日喎，咁所以係20幾號啊？26號啊，係3月26號得唔得？如果佢文章本身有俾到日期你嘅話，咁即係換句話說，佢要求你去計一計嘅，你要寫翻一個最正確嘅日子俾我，而唔係寫話啊 this coming Sunday 嚟緊個星期日，知唔知道小二 ？OK， 所以幫我寫翻低，應該就會係26號3月嘅事。They watch the movie together on得唔得？記住啊，幫我打多粒星星，有少少 grammar 嘅你要記住。如果咧我要寫日子嘅話咧，我要前面加個 on 嘅，得唔得 ？OK， 咁所以今日本身嘅重點筆記就去到呢一度停啦。大家都好乖啊！今日同我做咗哪吒，哪吒係有難少少嘅，得唔得？但係個題材係有趣嘅，所以我都希望你再乖乖地再幫我睇多1-2次篇文啊。OK， 拜拜，小二。